risk 啦，OK。咁啊，一開始我哋 risk 100點嘅呢個 trade，咁個手數問題你就自己控制啦。好，咁我哋嚟解釋下點解我哋會捉到呢個底部，然後用一個 risk 1至1分鐘嘅 candle，我哋就可以食到2.6個 RR 啦。咁首先我哋去翻大 time frame 嗰度，咁啊4個鐘其實基本上係冇乜嘢睇嘅，4個鐘你會見到佢都喺度 consolidate 緊啦。咁我熄翻啲 execution mark 俾大家容易啲睇啦。咁你見到呢度有個底啦，我哋叫 liquidity 啦。咁你見到 ES 其實係打咗嘅，但係 NQ 係冇打到嘅。咁我哋去翻1個鐘睇啦，你會乜都見唔到嘅，係啦，你係乜都見唔到嘅，淨係見到打咗個底啦 ES， 但係NQ 冇打到啦。咁所以我哋去到15分鐘嘅時候，你見到我 plot 咗嚿咁嘅嘢啦。咁呢嚿嘢係咩嚟嘅呢？其實你係應該用呢個嘅，如果你係用呢個 CRSD 嘅打法，但係我係用一個support zone 嘅打法啦。咁我見到前面呢個位都有 reaction 啦，咁所以我就 plot 咗呢個位為之 support zone 啦。咁喺呢個 support zone 入邊佢發生緊啲咩事呢？就係1分鐘嘅時候佢打到落嚟呢個 support zone，咁同時間 ES 係打咗前面我所提嘅一個1小時或者4小時嘅大 time frame liquidity 啦，但係 NQ 冇打到啦。咁我哋見到佢喺10點嘅呢1分鐘，一支 engulfing 咁樣食翻上一支嘅陰燭，上一支1分鐘嘅陰燭。咁所以呢個位我就直接 market order 做一個 long 啦。咁個 risk 就係 take 翻去個 day low 嗰度啦，即係呢一支棍，呢一支1分鐘嘅 low 嗰度啦。咁就係上一支1分鐘個 low 啦，咁呢度都要成100點啊！你見到係好誇張嘅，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打嘅話，你個手數應該較細少少啦。OK，咁個 TP 我係攞邊呢？我 TP 一開始係攞前面呢支針頭 liquidity 嘅，但係隨住我不斷推 stop loss 之後，我最尾 TP 係變咗落嚟呢個位左右嘅，係啦。咁啊開翻個 execution， 我最尾 TP 係變咗落嚟呢個位，因為我係驚佢嚟個 reversal 啦。咁所以佢1分鐘都行100點嘅原因之下呢，咁我寧願打得保守少少啦，有 profit 就食咗佢啦。咁所以佢上唔到去，即係未到我本身個 TP 之前，我不斷推，咁最尾淨係食到256點嘅 profit 嘅啫。咁你見到我一開始係冇錯啦。咁如果我等佢最尾真係跌唔到個 TP，其實佢已經回調咗成100點噶啦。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推 TP 呢個風險管理嘅方法係冇乜問題嘅，喺呢個情況之下 ，OK。咁啊，大概呢個係啱啱做 long 個 logic 啦，就係咁啦。